GK Soul.望住對方有啲挑釁嘅動作，然後咧使出自己好拿手嘅一個招數。咁咧佢哋而家佢呢個年青人跳緊嘅係 locking 嘅部分啊。Let's go！ 哦，一個側手翻，地板動作。一個 freeze， 耶！哦！哦！一個 freeze 都係。好細個啊！大家可唔可以俾少少鼓勵佢啊？誒，Let's go！ 哇！
咧佢哋每一 round 都會派出一個人啦，然後咧去對面挑釁佢哋，個意思係咩？話俾佢知我勁過你喎。所以咧佢哋呢個環節係同對面鬥勁啊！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下，你覺得邊一邊勁啲喎，或者邊個小朋友十分之吸引到你嘅眼球嘅。Top Rock。咁咧喺呢個環節，你都可以睇到佢哋臨場反應啊，因為咧你會聽到啲歌咧係不停咁樣切換嘅。咁喺切換嘅期間咧，究竟佢哋點樣去處理咧？Let's go locking。嘿，係啊！大家如果你覺得咧佢做嗰啲好高難度嘅動作啦，或者好犀利，你可以俾個掌聲啦，或者嗌一聲都可以嘅，係啊。嘿，Let's go。你見到咧好犀利啊！雖然咧佢企得好埋啦，但係我哋咧 battle 係唔可以掂到對方嘅身體嘅。